Hello，I have a nice file 嘅力扣，今日教大家做一個花嘅拱門，不過我用咗衣架嚟做一個迷你版。咁首先我哋將一啲花泥串呢，咁用索帶將佢固定咗先啦。咁先固定咗左右兩邊先。咁然後再綁側邊。咁我哋喺每嚿花泥呢，都要加索帶去固定嘅。咁今次嘅花泥串呢，我係用咗7個嘅。咁之後我哋剪走索帶啦，咁就可以開始插尖葉尤加利啦。咁做花嘅拱門呢，一定係先插葉材去做一個鋪底先嘅。咁我哋沿住同一個方向去插啦。咁插完尖葉尤加利呢，我就加咗一啲圓葉嘅尤加利。咁我呢就主要用呢2種葉材去做一個鋪底先嘅。插完第一層就係咁啦。咁我哋插葉嘅程度呢，係最好可能插到70%呢，可以遮蓋到花泥。咁留返少少空間呢，陣間用嚟插花材。咁我不斷去加入一啲尖葉尤加利呢，可以令到成個花嘅拱門會更加跳脫同活潑一啲啦。咁插到差唔多呢，我哋可以開始加入白色嘅藍莓。咁喺每個花泥串呢，我哋加入大約4至5個度啦。咁我哋喺另一邊都繼續加入藍莓。咁我哋藍莓呢，就唔會話全部都向前面嘅，咁有啲可能向左邊啊，有啲向右邊。咁啊，令到成個睇嘅方向呢，有唔同嘅層次啦。咁呢個就係第2層啦。咁我哋開始加入桔梗花啦。
咁今次我選擇咗香檳色嘅桔梗。喺香檳色嘅桔梗呢，佢係有啲黃色，有啲係淺粉色，同埋有啲係綠色嘅。一啲大頭嘅桔梗呢，我哋仲有一啲細細地綠色嘅桔梗嘅。咁呢啲可以插喺桔梗花嘅側邊，去做多一個顏色嘅層次啦。呢個花拱門就完成啦，係咪好靚呢？你都快啲用你屋企嘅衣架試整一下。